我哋咧整一個叫做生果蛋糕。首先嘅材料係意有1/4杯嘅麵粉，糖咧就係1杯，擺落去嚇，開勻。跟住咧就係1/2茶匙嘅鹽，跟住咧我會落咧1茶匙嘅呢個 baking powder， 即係發粉1茶匙啦。跟住咧我會落1茶匙嘅 baking soda 1茶匙。跟住咧半茶匙嘅鮮檸檬，半茶匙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將呢啲所有嘅材料咧，先呢個第一部分嘅呢個材料咧，先咧要將佢咧攪勻先啊，攪勻。咁咧，而家咧我哋要將5隻雞蛋打落嚟呢啲粉度嚇，5隻雞蛋。跟住咧，我哋會落油啦，呢度係1/2杯油，好麻煩。咁而家我哋開始咧，將佢咧攪勻佢。然後咧，我哋用個攪拌機咧，將佢打勻佢。用5安士嘅合桃，5安士合桃，我哋擺喺呢度咧，我哋會斬到佢幼細啲。大概而家咁得啦，應該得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將1罐嘅菠蘿，唔要水，要啲菠蘿。會用50粒嘅菩提子，洗乾淨。我需要嘅材料50粒。紅蘿蔔咧，我哋會洗乾淨佢。如果你中意刨皮就刨，唔中意刨就咁切絲。就我需要係2杯，即係16安士就得啦。我哋今日整嘅係生果棘，咁所以我哋會落咗紅蘿蔔啦、菩提子啦、菠蘿啦，咁我哋咧為咗咧好食啲、脆口啲，我哋加咗合桃。而家咧我哋要將嗰啲生果咧，紅蘿蔔啦、菠蘿啦，同埋呢個菩提子。
擺落個，同埋等啲菩提子擺落個攪拌機度，將佢攪爛佢，然後我哋會將佢咧放落去頭先攪拌好嗰啲麵粉落嗰度。生果汁倒落去啲麵粉度，我再將嗰啲合桃都一樣倒埋落去，啲合桃倒埋落去，咁啊將佢全部攪勻晒，咁咧就可以烘噶啦，準備。咁樣我。將佢所有嘅材料都攪勻佢，咁上下都差唔多噶啦。落少少油咧，搽一搽個底盤度，咁就唔使佢嗰啲蛋糕黐住個盤就，即係少少油。開始我哋就倒落去啦，將嗰盤我哋頭先做好咗嗰啲蛋糕漿、生果蛋糕漿倒落去，均勻啲咁倒。我哋準備咧就將呢盤咧生嘅蛋糕漿咧就擺落個焗爐度烘佢1個鐘，係用350度嘅火烘佢1個鐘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都用呢種盤咧一個個嘅咁樣，咁嘅時候咧整好咗之後就一個。而家我哋將嗰啲整好咗個蛋糕漿咧擺落個烘爐度烘1個鐘，係用350度火烘。蛋糕就整好咗啦，用350度嘅溫度焗佢就係45分鐘。俾你啊，個煲。嘢啦。